佢係野噶，到時候你哋有興趣嘅再話俾我知啊！我唔講呢啲嘢啦。原來我第一次見咁嘅顏色嘅喎，呢啲金耳係喺我靈芝喺啲木紋嗰度收翻嚟噶。好醜樣啊！呢啲好醜樣噶。喺林芝啊，好香，好好食。唔係話一般個係野嘅，都係比較生得比較樣衰，嗰啲好靚，嗰啲都係人哋自己種噶，好多都係啊。冇錯，而家唔想，你有興趣啊咪？咁我問問你哋幾多人買過？你哋有冇人知道咧？金耳係乜嘢嚟嘅？你哋有冇人知道金耳係乜嘢嚟先？嗱，我俾你睇睇，我哋野生嘅金耳，你哋平台賣幾錢？199蚊2兩，你自己查查，100克嚟，我調俾人哋睇。有好多人哋唔同嘅價位啊，但係呢啲好似呢個呢啲你睇唔睇到野生嘅咧？佢係咁樣噶，381啊，跟住先至半斤啊，跟住同埋咧仲有就係340蚊半斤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我而家有30斤喺度，有30斤喺度。你知唔知金耳有乜嘢好？嗱，我哋嘅金耳你有冇聽過咧？金耳可以煲雞嘅，可以煲雞。你知唔知？你俾我睇睇呢個先。金耳，我哋個肺唔好，有冇人個肺仔唔好，經常鉗嘅？係咪食雪耳好啊？你哋平時咧會食雪耳啊？有冇聽過啊？有。你哋平時咧個肺啊，一般般嘅，你係咪銀耳加壯貝加紅棗加雪梨啊？係。但係如果你攞翻去，你試下我哋呢一個金耳，你浸咗之後咧，你就切碎佢。切碎佢咧，你切埋一片片佢，你浸咗切埋一片片咧，你就可以當銀耳咁樣去煮。嗱，呢個叫維理停留嘅，我呢個。嗱，我而家冇靈芝住啊，我呢個金耳咧，佢係可以加紅棗啊，加乜嘢咧？加雪梨落去煲嘅。係加紅棗、蓮子、百合、雪梨、蓮子、百合都得嘅。跟住小姐姐，我之前咧，加我哋松茸乾、羊肚菌，加我哋啲蟲草花嚟煲雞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有冇人識啊？識得先買啦，好唔好？得30斤，好唔好？我上咗佢啦。嗱，唔好講嘢啦。支持。阿姐姐，你唔好講嘢啦，你等等我先啊。因為咧嗰個多糖啊，我哋嘅銀耳多糖含量咧，佢冇我哋呢啲咁高噶。咁我哋呢一個咧金耳咧，佢嘅嗰個多糖含量咧就高達37%啊。即係話你食咗之後咧，對我哋個肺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同有咧，佢對我哋個肺咧，同埋咧，我哋經常咧冇口水嘅。醫唔出嘅，好難。仲有咧，我哋有好多人咧屙屎屙唔出嘅，有幾多個人屙屎屙唔出嘅？因為佢有非常之高嘅粗纖維。你食下佢，你屙督屎，你嚟睇下，到時候照俾我睇。唔係死火啦！表演姐姐，你口味咁粗咁核突嘅你。想道道啊！嗱，呢個阿含藥姐姐佢識啊嗱，阿含藥姐姐我連你上嚟講講啊，呢個叫金耳，唔係叫黃耳啊，一葉姐。我哋呢個係野嘅，係靈芝嘅收翻嚟嘅。